嚟到2026年第17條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有一個 pyramid，咁而當中佢個 base 咧就會一個長方形，即係個 rectangle 啦。咁佢亦都講到而家佢個 base 嘅 length 咧就會係18 cm， 以及個 breadth 咧就會係呢個16 cm 啊。咁佢亦都講到呢個 pyramid 咧，佢嘅高就會係12 cm。喺呢度我哋就先畫翻幅圖出嚟先。咁我哋就會有一個 pyramid 啦。咁而當中 length 咧就會係18，以及 breadth 咧就會係16。咁佢亦都講到個高咧就會係12 cm。喺之後咧，佢就講到呢個 pyramid 咧就會係分開咗做一個 pyramid X 以及一個 frustum Y 啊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亦都畫翻幅圖出嚟，咁就分開咗上下兩部分。咁我哋分別咧就會 X 同埋 Y 啦。佢亦都講到而家呢個 breadth of X 咧就會係12 cm。咁對翻嘅話，亦即係話以下呢一條邊咧就會係12 cm。最終我哋就想計翻呢個 volume of Y 啊。喺呢一度咧，同學就必定要留意得到，而家我哋上邊呢個細嘅 pyramid 就會係同成個嘅 pyramid 咧就會係處一個 similar solid 嘅關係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先 mark 翻清楚，我哋就會知道 x 咧就會係 similar to 呢個 x 加 y 㗎。咁而當中我哋嗰個 length ratio， 咁我就用 L 去代表，就會係等於翻呢個12再對翻呢個16，咁你直接對翻我哋呢一個嘅 breadth 啦。咁12比16咧，我哋 simplify 咗佢嘅時候，就會係等同於呢個3比4。咁如果 length ratio 係3比4，而兩個 solid 係 similar 嘅話，咁我哋嗰個 volume ratio 咧就會係攞翻佢嘅 cube， 亦即係話3嘅 cube， 再對翻呢個4嘅 cube， 咁所以就會係等同於27比64。咁呢一句咧就非常之重要啦，亦即係話對於我哋 volume 嚟講，如果 x 咧就係佔咗27份，而成個 x 加 y 咧就係佔咗64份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想要計翻 y 係佔幾多份嘅話咧，其實就係64再減翻27咁多份啦。咁呢度咧我哋就直接寫翻最終我哋想計翻呢個 volume of y 出嚟。咁首先我哋就計翻成個x 加 y 即係全個 pyramid 嘅 volume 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會係有呢個16再乘翻18，再乘翻呢個12，然之後咧就再乘翻呢個咧就會1/3。咁呢個咧就會係成個 volume of pyramid 啦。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再乘翻個 ratio。今次咧我哋就係乘緊成個就分咗做64份，咁 y 咧就佔咗64減27份咁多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有以下呢個 expression。咁最終撳翻計數機啦，個答案就會等同於666。咁喺長題目嘅時候咧，就記得俾翻單位，因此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B 啊。